位置港島區，夜晚都仲係500蚊以下，亦都可以任食海鮮，值唔值得去呢？同大家分享六角酒店啦。1930年已經開張，呢碗叉燒飯對面1樓就係自助餐啦。牛扒、片皮鴨、鵝肝都係任食，一家大細就可以攞多幾件一齊分享。我最中意呢個麵包蟹，超多膏啊！擺喺呢個龍蝦鉗蒸蛋，超好味啊！我自己咧好中意將啲凍海鮮咧整翻暖嚟食噶，好似龍蝦啦，我都中意擺喺佢個龍蝦湯嗰度暖一暖，好好味啊！而且咧佢亦都唔會太鹹，幾好，亦都真心推介呢一個蒜蓉粉絲蒸扇貝，咬落去咧爆汁噶。仲有，佢有一個好出名嘅釀蟹蓋，成隻蟹咁釀就喺個蟹蓋度一次過食，真係超級方便啊，好滿足啊，啱晒我呢啲咧中意食海鮮又唔中意自己拆嘅人啊！仲有呢個炸蠔都超級好味，大隻。而呢個炆螺片呢，我亦都覺得好好食噶。相對嚟講呢，每人限住食一隻嘅鮑魚呢，我就覺得冇咁出色喎。小朋友最開心呢，就係見到呢個 waffle 機啦，做得好脆好輕身，唔會太流太飽。仲有 Häagen-Dazs 雪糕有5種口味可以揀。甜品方面呢，都做得幾好食喎，有檸檬撻啦、栗子啊、朱古力咁樣，我都幾推介。仲有呢個橙酒 pancake 同埋呢個火焰蛋糕。我哋有長輩生日，佢仲特登送咗個蛋糕俾我哋，多謝六角酒店，下次見，拜拜。